你知唔知點解春曉四句詩可以唱足千年？春曉，孟浩然。春眠不覺曉，處處聞啼鳥。夜來風雨聲，花落知多少。春天瞓覺，唔知唔覺就天光啦，周圍都聽到雀仔嘅叫聲。尋晚聽到風吹雨打嘅聲音，唔知打落咗幾多花呢？孟浩然借風雨落花，寫出對春光嘅憐惜，隱士心境全藏在喺呢20個字。你最喜歡邊一句詩呢？留言話我知，記得訂閱，期待下首古詩。